Hello， 我係蘿蔔啦。咁而呢排咧，我就係上網啦，我就咁啱見到一啲關於全新喺2個月後發布嘅 iPhone 15 Pro 嘅一啲傳聞啦。我都估唔到，其實仲有2個月就新嘅 iPhone 就出嚟啦。我啱啱就上網就 check 到一個全新嘅新聞啦，就係話呢個嘅 iPhone 15 Pro 嘅新色流出。呢個係一隻全新嘅藍色嚟嘅，而感覺上都真係好似 iPhone 12 Pro 嗰隻藍色咯。呢個叫做深藍色咧，先至係蘋果今年主打嘅配色。同13相比咧，15咧嘅藍色係更加深啲嘅。好坦白咁講啦，我都唔記得咗嗰隻嘅13 Pro 嘅嗰隻天峰藍色係咩顏色。而家咁樣望落去咧，係真係一隻比較淺少少嘅藍色嚟嘅。因為佢一直我都將個電話殼笠住佢啦，跟住我都唔知原來佢係咁淺藍咯，佢真係其實都幾靚呢隻色，我都係而家先發覺。嗰隻係一個比較叫做，我唔記得嗰個叫係咪叫 Pacific Blue 咧，好似係嗰隻係真係一隻比較接近黑色，即係或者比較接近灰色嘅一隻藍色。而呢個睇落去都係，我諗應該都係行類似呢個路線咯。至於之前爆料嘅深紅色嘅消息咧，呢個可能咧就只係地區限定版。我唔知地區限定版係咪即係可能某啲國家先至有紅色定抑或點樣啦。咁不過我自己你俾我揀嘅話，我都會中意藍色多啲咯。同埋你會發覺佢個邊咧，佢係啞嘅。佢呢個以往嘅 iPhone 佢都係呢個佢係不鏽鋼咯，而佢真係好多手指印咯。就算我擺落個電話殼都係咁樣咯，所以我都係藍擺翻去佢先。咁佢都話15 Pro 除咗外形上面嘅改變之外，佢都會有呢個嘅超窄螢幕邊框設計，改 USB Type C， 同埋將佢嗰個自定義按鈕取代16年歷史悠久嘅靜音按鍵。仲有另一個傳聞就係話佢會將佢個 Mute 嗰個掣咧，就會變成一個普通嘅掣啦，即係你唔係咁樣向左或者向右撻嘅。佢話你係可以自定義㗎啦，即係你篤落去，你未必可能係等於靜音，你可能可以代表係會唔會有一個係可以代表開閃光燈啊，直接開影相個 app 啊，即係其實感覺上係有啲似 Apple Watch Ultra 佢嗰個嘅 Action Button 嘅。同埋 iPhone 15同埋15 Plus 全然都會加有淺藍、粉紅色、綠色，屬於鮮豔嘅普糖色調。咁不過多數就算你買咗邊隻顏色，你最後都係用個電話殼笠住㗎啦。咁所以有陣時就算你買咗咩顏色嘅話，其實都真係冇咁緊要咯。就好似我咁，我一直用個電話殼笠住佢，我部電話嘅藍色佢係點樣嘅藍色，我都已經真係唔記得咗啦。佢哋就話兩款 iPhone 15 Pro 同埋 Pro Max 嘅機型咧，都會加價100蚊美金嘅。前者佢嘅起售價就係1199美金，後者就係1099美金。如果今年嘅用戶想升級呢個嘅高端機型嘅話咧，就需要銀荷包嘅費用會可能比較高啲啦。所以呢個真係你會唔會考慮買咧？呢個真係睇你第一就係視乎你部電話目前嘅狀況，二嚟就係睇你到底幾想要呢部新嘅電話咯。即係就好似我表姐咁啦，佢一直就等緊 iPhone 15嘅來臨啦。佢嗰部好似 iPhone 好似10S 嚟，好似佢係19年出嘅。同埋我記得佢部電話係64GB啦，跟住因為而家最底嗰個已經係128啦。咁同埋呢個另一個傳聞咧，就係話 Apple 咧就將會打算淘汰128GB嘅存儲空間。Pro Max 同埋 Pro 咧 ，Pro Max 將會以256GB就作為最低嘅儲存空間容量。我部電話係128啦，而我諗大家都如果一直睇開我啲片嘅話，你都會知我呢個嘅影迪士尼睇煙花錄唔到最後嗰一幕嘅悲劇啦。好彩我前排去翻，跟住重新再錄過，跟住就捕捉到啦。咁所以都係彌補咗我一個都幾大嘅遺憾嘅。點到啦，128GB其實都真係對我嚟講唔夠用啦，所以我已經講我下一部電話一定至少要256嘅。咁不過當你諗翻嘅話，佢加價翻100蚊美金去256GB做最低嗰個選擇，咁其實係同而家個256GB又係幾多錢呢？其實而家256GB嘅 iPhone 佢都係1099蚊起咯，跟住而 Pro Max 佢256GB都係1199咯。咁所以假設佢真係 cut 咗128嘅話，其實變相個價錢係唔算有改動咯。當然啦，有啲人會覺得128已經好夠，咁而佢哋就要被逼去選擇256，咁所以呢個對部分人嚟講可能算係叫加價。同埋另一樣我想講嘅咧，就係我前排好似喺 YouTube 入邊見到一個關於 iPad Ultra嘅一個嘅傳聞啦，佢會用14.1寸嘅屏幕，
而超越咗 MacBook Air 13寸之餘，仲會用 Mini LED 技術。佢亦都有機會命名為 iPad Studio 啦，會用 M3 SoC 運行嘅 iPadOS 都一定會有所轉變。喺咁多年嚟 ，iPad 佢嘅進化已經開始慢慢增加啦，即係由推動去到有支援 M 系列 M1、M2 晶片，跟住到咗 iPadOS 16有更加多嘅 multitasking 嘅控制，再而家有埋 Final Cut Pro 同埋 Logic Pro 喺 iPad 嗰度。我唔會話佢會取代到一部電腦咁，不過佢同電腦嘅距離係真係越嚟越近咯。而佢又話呢個版本係比起基本 iPad 係更加大螢幕嘅 iPad 去打造嘅。我想知嘅嘢咧就係大家，如果你有部 iPad 嘅話，你會用佢愛嚟做啲咩咧？我自己覺得我用 iPad 嘅頻率同埋入邊用嘅嘢，可能係比一般人再多少少。因為除咗睇 YouTube 同埋執相之外，又有 iPad Final Cut Pro，我都會更加多喺 iPad 嗰度剪片啦。而其實係個體驗係真係幾好嘅。咁不過一樣嘢就係佢入邊嘅功能始終都冇 Mac 版本嘅 Final Cut Pro 咁多，所以呢個係真係一個我會期待佢未來會有更加多嘅 update 去令到 Mac 嘅 Final Cut Pro 同 iPad 係一致咗咯。雖然係有啲難嘅，咁不過係咯，我都仍然期待住呢樣嘢咯。而我都想知大家有啲咩諗法嘅。但係假設大家會唔會 upgrade 去 iPhone 15或者 iPhone 15 Pro 咧？假設有一個更加大尺寸嘅 iPad。好似個 iPad Ultra、iPad Studio，定係話我唔知啦。總言之，你會唔會買咧？咁但係你會唔會買咧？咁不過我都想知呢隻 iPad 佢係會為啲咩人而度身訂做咯。咁就係咁啦，記得撳 like，記得 subscribe，記得撳鐘仔。咁仲有啲咩 topic 想我講嘅話咧，都歡迎下低留言話俾我聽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